好啦，咁啊，今日做個影評啊，咁啊，好耐都冇睇過一啲叫做比較好睇啦嘅英雄片啊、動作片啊咁樣。咁啊，餓咗好耐啦嚇，咁啊睇到即我應該咁講，應該係對上咧有一套睇咗，但係好似冇乜感覺啊，就係、美國隊長係啦。咁但係你話喂高質素嘅 Marvel 嘅英雄電影咧，咁今次我覺得係嚟嘅嚇，呢個就係雷霆特工隊啦嚇，叫做即係係咯類似咁嘅名啦嚇咁樣。咁咧就由呢個白寡婦咁啊帶領一班烏合之眾啊，烏合之眾嚟嘅。咁咧就即係有啲似即係小丑女嗰套啦嚇，咁啊嗰套電影啦嚇，咁啊個故事講咩嘅咧？咁我又覺得今集咧係叫做有啲深度嘅嚇，雖然佢即係嗰啲演員嘅 cast 唔係好勁嘅嚇，全部嗰啲可能你都即係三唔識七嘅嗰啲演員係，可能有一個譬如可能。即係嗰個鐵臂嗰個鐵臂嗰個 Winter Soldier 係嘛？冬兵係嘛？咁可能會即係記得下咯嚇，跟住好多啲角色都唔係好記得啊，做過啲乜嘢？咁女主角咧就叫做 Florence Pugh 啊，類似咁嘅名啦嚇。咁佢嘅演技不嬲我都知佢有嘅嚇。咁嗰陣時做即係黑寡婦嗰個電影嗰陣時咧。咁啊做佢個妹噶嘛，黑寡婦個妹白寡婦，咁啊帶咗佢出嚟噶嘛，咁啊而家咧就俾佢擔正，咁啊又如何咧咁樣？好睇嘅嚇，佢都有嗰個戲，即係份量啊，你 feel 到唔同埋唔係黑人憎嗰種感覺啦，好似咩 Captain American 咩嗰個係咪叫做唔係嗰個係有一套係 Captain Marvel。係啦，Captain Marvel 嗰個就好差啦，係咪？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有氣場嘅，同埋即係有嗰個故事，即係嗰個故事性喺裏邊啊！即係鋪佢呢個演員呢個白寡婦嗰個內心世界，即係童年到而家人到中年面對嘅問題咁啊，所以好有趣嘅，即係咦，對於我哋啲中年人士咧睇落咧就好有味道嘅知佢講咩嘅其實係。好即係亦都唔難理解咯。雖然我英文唔好啦，唔係句句即係對白都明佢講咩，但係佢又拍到出嚟嘅，俾到嗰個感覺我咧，我覺得叫做合格噶啦。咁一開頭咧就係講白寡婦啦，咁就係一個僱傭兵嚟嘅。佢有一個佢個 boss 啊，就叫做Valentina， 應該叫 Valentina 啦即係類似係咁樣啦即係佢一個叫做反派角色嚟嘅，佢嗰個 boss 咁咧佢就有旗下有幾個僱傭兵，其中一個就係白寡婦啦跟住咧佢亦都請咗一個我諗要追電視劇你先知佢 Marvel 電視劇噶嘛，佢有一個咧美國隊長嘅，其實係有一個咧做咗幾秒嘅美國隊長話說即係大家都知啦咁。我哋熟悉嘅美國隊長咁就唔再翻嚟啦嘛，坐時光機啊嘛，跟住就美國咧嗰邊咧仍然喺度即係物色緊一啲美國隊長嘅人選嘅，最後當然揀咗嗰個咩英俊啦，係咪？咁但係再之前咧係有一個又係嗰啲超級士兵嚟嘅，即係打咗針嗰啲咧咁做過嘅，但係咧因為嗰個脾氣問題佢又即係錯手殺咗人咁即係破壞咗美國隊長嘅形象，炒咗佢嘅即係咁樣。咁今集咧就抄翻佢出嚟嘅嗰個演員，我相信佢嗰個片酬好平嘅啫，炒翻佢出嚟。咁有一個演員啦跟住仲有個咩蘇聯隊長啦咁喺黑寡婦嗰度又有噶啦咁仍然即係叫做係同呢個白寡婦係好 friend 噶啦咁樣好似有啲父女嘅感覺㗎嗰種關係咁樣。跟住仲有一個識隱形嘅着住套裝甲跟住識隱形嘅
啊，跟住仲有一個咧，呢個比較重要啦，即係你話主要角色咧就係有個叫阿 Bob 嘅角色啊，咁啊即係由頭説起啦嚇咁樣。佢個而家佢今次成個故事咧都係連接美國隊長嚇，即係嗰個黑人美國隊長嗰一個episode 嘅嗰一集嘅係接住嘅，因為咧就話説就係美國隊長即係嗰集咧就係話而家哇好多嗰啲外來嘅勢力入侵地球係嘛，咁但係又冇咗阿 Ranger 喎，咁點算咧咁樣？咁咧就講呢個華倫天拿咧華倫係咪叫華倫天拿 Valentina？咁呢個反派嘅即係女 boss 咧就喺度咧就做一啲秘密計劃就係咩嘅秘密計劃咧？就係喺度秘密研發一啲超人啊！直頭係唔係超級士兵嘛？但係超人點樣可以由一個人變做超人咧？咁樣用藥物去改變佢嗰個體質咧，變做超人。咁即係佢一開頭冇講佢呢個 project 成唔成功啦咁樣。咁跟住呢個華倫天拿咁都唔係咩好人嚟㗎咁佢有4個呢啲咁嘅5個嗰啲僱傭兵。咁咧佢又有一日咧就唔知做咩咧，即係個故事劇情，我估應該係咁樣啦。即係佢想定期要清一清嗰個即係證據啦唔想即係旗下有咁多僱傭兵啦咁佢做咁多揦渣嘢啊嘛，係咪？只有滅口先係最方便噶嘛，即係死人係唔識講嘢噶嘛，係嘛？咁咧所以佢旗下嘅僱傭兵啦，包括白寡婦啦。嗰個幾秒嘅美國隊長啦嗰個隱形嘅黑女俠啦即係咁樣仲有一個我唔記得咗係咩啦有一個咧就好快死咗，好快死咗嘅有一個係咁5個咁咧就佢就咧即係5個呢啲僱傭兵咧就喺呢個華倫天拿咧即係嘅安排之下咧。話俾最後一個任務俾佢做啦，就係安排之下咧，就係互相追殺嘅，喺一個貨倉裏邊互相廝殺咁樣嘅。咁喺廝殺嘅途中咧，跟住開始唔對路喎。大家個老細都係同一個嚟喎，都係嗰個咩華倫天拿。點解我哋要互相殘殺咧？咁樣一定係背後有陰謀啦，係咪先？跟住呢個時候咧，咁佢嗰個倉庫嚟噶嘛，warehouse 嚟噶嘛咁咧就彈咗一個。棺材咁嘅東西啦咁有一個男人就走咗出嚟，就叫阿 Bob 呢個阿 Bob 好重要啦即係佢英文叫 Century 咯咁即係類似係咁樣咯。佢個原名叫阿 Bob。咁咧一開頭冇講佢唔知有咩超能力嘅無端端咁樣好似精神病人走咗出嚟咁但係咧咁啱先呢4條友咁樣有一個死咗後來有一個死咗。有一個僱傭兵死咗呢4條友啦，咁混埋一齊啦，咁樣大劑啦，中咗個 trap 啦原來華倫天拿咧想困住佢哋喺個貨倉度咧一鑊熟嘅。咁後來啦，咁佢哋又係有少少老土啦咁但係 OK 嘅，就合作之下咧就逃離咗呢個嘅倉庫嘅呢度開始會劇透，跟住咧去到倉庫出邊啦跟住哇呢個華倫天拿咧就一大堆嗰啲佢哋嘅士兵soldier 咧就等緊佢諗住開槍掃佢哋呢幾個人啦，因為即係佢哋唔係超人嗰隻嚟嘅即係都最多頂盡係超級士兵啦有啲 gear 咁樣嘅啫白寡婦直頭係普通人嚟嘅，佢係會死嘅嗰啲人咁阿 Bob 又一直都冇講佢嘅，係一條伏線嚟嘅，幾好睇啊！所以我覺得係就冇講佢有咩超能力。咁出到去就真係知佢有咩超能力啦咁咧佢就一條友咧就引開晒所有啲士兵，係咩超能力咧？就係超人啊！原來佢就係超人嚟嘅咁可以即係刀槍不入啦識飛諸如類咁樣啦但係咧一開頭講佢咧就唔係控制得好好嘅。咁華倫天拿知道自己個倉庫原來收埋啲咁嘅嘢喎，原來有一個
有個樣本啊，佢以為係死咗㗎啦，呢個樣本原來未死嘅。執到寶喎，呢個阿 Bob 喎，咁樣跟住就執咗佢翻去，執咗佢翻去。雖然叫做擋咗子彈啦，咁樣，但係都攣低咗嘅，因為可能即係未識控制自己能力。咁啊，翻到去咧，咁呢個華倫天拿就洗佢腦啦，就話：哇，你咁勁，你係天選之人啊，chosen one啊，阿 Bob 係嘛？咁啊，幫佢設計套衫啊，又成啊，咁樣重新打造，咁啊變做 Century， 應該叫 Century 咁誒一個咁嘅名啦，咁啊超勁嘅。咁啊，應該係宇宙無敵噶啦，咁啊依度所以好睇啊！哇，我喺度諗，哇，你設計到個宇宙無敵咁樣，點樣收科咧？咁樣咁好啦，跟住就冬兵咧都出嚟啦，呢個 Winter Soldier 都出嚟啦，一齊組隊啦，組咗隊咧叫做Thunderbolt 即係雷霆特工隊啦，咁啊齊人啦，5個咁樣咧就諗住揾呢個華倫天拿報仇啦，咁啊當然啦，咁啊呢個阿 Bob 咧就俾人洗咗腦，着住套哇靚仔嘅超人衫咧出嚟咧，一個打5個，真係好勁喎。咁呢個時間咧其實差唔多套戲咧就差唔多去到一個高潮位噶啦，咁大佬就係佢啦，其實呢個阿 Bob 就係大佬啦。咁佢有咩能力咧？咁樣仲有好多嘅，即係依度咧就即係都會講埋啦，咁啊打嘅途中咧，咁好得意喎。咁佢雖然即係俾人洗咗腦啦，咁但係佢都有意識嘅。咁啊冇殺害佢5個朋友，佢都有意識嘅，只不過幫即係叫做亦都係幫呢個華倫天拿去做嘢啦，咁樣。點知華倫天拿咧覺得佢唔聽話，就電佢喎，好興噶啦，係嘛？咁你俾人控制一定係有個即係嗰啲咩電係嘛？嗰啲咁嘅限制超人嘅裝置咁嘅東西啦，一撳落去咁啊電佢噶嘛，係咪？咁啊電完之後咧，咦咁啊開始出事啦，咁呢個咧Century 咧就開始黑化，成個身黑晒嘅。咁啊變咗一個叫做Void 叫 Void 虛空嘅形態，都係佢嚟嘅，不過係另一個佢咯，虛空嘅形態，全身黑色嘅，即係個暗黑版啦，即係暗黑版嘅 Century 啦，咁呢度幾有趣嘅，咁啊原先咧即係你一開頭都鋪到呢個阿 Bob 咧都係幾友善嘅，點解無端端會變咗黑化咧？咁樣黑化嘅一個超級反派英雄咁嘅東西啦，又唔係英雄嘅奸角咁嘅東西咧，咁樣點解個轉變咁大咧？咁你都諗哇，佢可唔可以交代到咧？咁啊點知交代到嘅係成功交代到嘅，我覺得呢套戲即係好睇嘅地方就係咁樣。咁佢其中一個能力咧，咁啊佢黑化咗之後咧，咁啊喺個城市度咧就即係破壞啦，咁其中一個能力咧就係佢將啲人咧就消失咗嘅，可以即係令到啲人消失咗剩翻個黑影嘅啫，好奇怪嘅，佢嗰個能力係其中一個能力係咁樣，咁啊令到城中啲人哇得翻個黑影喎，佢成個人唔見咗咁樣嘅喎，跟住就白寡婦咧，其實因為喺個倉庫度認識咗呢個男仔啦嘛，係咪？咁都知佢唔係咩壞人嚟嘅，咁啊諗住試下啦，咁啊即係賭一賭嘅啫，因為佢呢招咁啊令到人哋黑化咁樣變咗個影子，可能佢死咗嘅喎，咁但係唔知噶嘛，係嘛？即係佢要搏咯，咁啊白寡婦就搏一搏，咁啊試下。即係中佢一招啦，咁啊變做黑影，究竟之後會發生咩事？真係死咗啊，定係點樣咧？咁啊點知原來唔係死嘅喎，原來佢嗰招咧係將嗰個人，即係成個人唔見咗噶嘛，變咗個黑影，其實係將佢困住喺一個精神嘅空間裏邊，要佢咧就不斷去重複佢過去嘅遺憾啊、陰影咁樣嘅。即係佢有嘢睇嘅，即係喺嗰個精神空間裏邊，就係不斷重複佢以前啲遺憾嘅嘢，等佢難受啦，即係等中招嘅人難受。
咁啊，白寡婦咧，咁就即係早前咧，因為同呢個 Bob 接觸嗰陣時咧，就已經領教過噶啦嚇，都知佢有呢個能力噶啦嚇。咁啊，跟住就喺一個即係白寡婦自己嘅陰影裏邊啦，又講佢啲童年嗰啲慘況啦嚇。跟住就喺度不斷喺度輪迴啦，叫做喺個半，即係其實有啲似夢境嘅嚇，但係即係喺過去嘅回憶喺度不斷喺度徘徊啦嚇。咁啊，白寡婦亦都好掙扎啦嚇，因為見翻以前自己嘅樣子啊，或者係頹廢嘅樣子啊，或者係以前童年嘅即係嗰種嘅坎坷啊咁樣。咁咧佢咧呢度咧，我覺得拍得幾好啊！佢拍到好似 Inception 咁樣啊，所以我覺得呢度要加分啊！好嘢喎，真係即係竟然即係Avenger 有 Inception 嘅感覺，咁我覺得值咯嚇咁樣。咁我睇到戲嗰陣時係8磅，喺英國睇戲好得意嘅，佢哋咧最中間嗰啲位咧就好平嘅，頂樓嗰啲咧就好貴嘅咁樣嘅，10磅11磅咁樣。咁我喺大正中喺度睇套電影覺得好好睇嚇。咁睇到呢度都覺得好好睇啦，哇 Inception 咁樣啦嚇，喺啲佢過去嘅回憶不斷穿插啦嚇，咁白寡婦要戰勝佢自己嘅遺憾啦嚇咁樣。跟住佢因為佢都即係有理智嘅，有意識嘅，都知嚟到唔係喺度 regress 嘅，唔係喺度後悔，佢係要揾阿 Bob 嘅。咁透過即係唔知啦嚇，一塊鏡咁嘅東西啦，咁見翻阿 Bob 喎，原來佢咧阿 Bob 咧就去咗一間房一間房嗰度自己喺度玩咁樣，咁即係嘗試，咁白寡婦咧就嘗試進入佢嘅世界啦，睇下佢發生咩事啊，問下佢發生咩事啊，點解你會黑化啦嚇？咁呢度咧就開始解答大家啦，究竟呢個反派啦，叫做係唔係英雄啊 Century 究竟係咩來頭咧？發生咩事咧？咁一次過解啦嚇，喺間房嗰度。咁咧佢就話其實佢咧就即係細個嗰陣時都成日俾人恰嘅，即係又係嗰啲父母對佢唔好嗰啲啦嚇咁樣。跟住就有童年陰影產生啲嗰啲 PTSD 又成咁樣，有好多童年陰影。咁喺呢個又真係有心理學嘅一個根據嘅，即係如果即係一個小朋友啦喺童年咧有一個好巨大嘅陰影咧，其實佢會引申一個人格出嚟嘅，嗰人格係唔知喺邊度嚟嘅即係如果你靈異啲咁講，可能你一個靈魂啦即係招引咗另一個靈魂入咗個身體啦咁樣，呢套戲都類似嘅。咁佢有一個原先嘅原始人格啦，就係阿 Bob 啦咁亦都有一個應該係佢細個招嘢翻嚟嘅一個人格，叫 Void 虛空啦即係令到佢黑化嘅一個人格。咁了解到原來係因為佢童年引申到而家有一個咁嘅人格令到啲人咧可以消失嘅喎跟住變咗個影子咁樣嘅喎。咁跟住就開解佢啦話即係又係嗰啲老土嘢啦咁樣。咁呢個時候咧，嗰個 Void 就出嚟啦咁樣即係喺度鬥啦，即係內心爭鬥啦即係喺個精神世界裏邊喺度內心掙扎啦咁喺度鬥啦一個原先嘅阿 Bob 善良嘅阿 Bob 同埋一個虛空嘅阿 Bob 邪惡嘅阿 Bob 就大打啦咁樣又係啲老土嘢啦，大打出手啦跟住呢個時候咧就打下咧就係呢個白寡婦咧就話You are not alone， 阿 Bob 醒下啦咁樣，你又唔好打死阿 Void 係嘛？阿 Void 即係呢個 Void 咧 ，Void 咧呢個虛空啊嘛，應該我冇記錯叫虛空啦 ，Void 因為其實都係佢嚟噶你唔可以打死佢噶喺個精神世界你最多同佢妥協嘅咋，即係咁樣，即係收埋佢嘅咋咁樣You are not alone 咁樣咁成班佢哋嘅隊員咧就攬住阿 Bob 啦咁好溫馨一家人咁樣咧，就化解咗呢個阿 Bob 嗰種嗰個佢原先嘅嗰種嘅戾氣呢個嘅虛空嗰個個性收埋咗啦，跟住就變翻正常人啦咁大團圓結局個故事就係咁樣。
OK，咁啊90% 㗎啦，即係我講咗90% 嘅即係戲嘅內容。咁啊最後啦，咁啊結局係點樣咧？咁啊皆大歡喜啦，係咪？咁啊呢個阿 Bob 咧就即係成功嚇，咁啊戰勝咗自己啦，變翻正常人啦嚇。跟住好啦，咁啊仲有個華倫天拿㗎嘛，係咪先？喂，咁呢個女 boss 唔使冇報應㗎，咁樣喂真係冇報應喎呢套戲啊，所以好睇在於咁樣喎，冇報應喎，真係冇報應喎。咁呢個華倫天拿咧就你哋想揾我報仇啊嘛，都得嚇。下次先啦，或者嚇咁有好嘢益你哋，就向公眾咧宣佈咧，而家呢幾個人咧就係新嘅New Avenger 白寡婦啦，識隱形嘅即係呢個女俠啦唔知叫名一個2秒嘅美國隊長啦咁暴躁嘅美國隊長啦冬兵啦同埋阿 Bob 嘅。咁樣，阿 Bob 就比較有趣嘅喺呢個角色咁啊，即係你呢套電影你會知佢點樣塑造呢個角色都成功嘅佢個故事就係話佢即係佢有童年陰影又成咁樣啦，跟住唔知係咪話佢食好多嗰啲嘢嘅食嗰啲古靈精怪嘢嘅，跟住後來咧就係唔知有廣告話可以幫佢改善個身體定點樣啦喺報紙睇到咁樣啦，跟住栽咗華倫天拿嗰個嘅暗黑計劃係嘛，即係超人計劃啦咁樣，點知原來成功咗嘅真係令到佢變咗超人嘅。但係個即係佢即係呢個計劃因為太新啦，冇人知究竟發生咩事啦。原來即係阿 Bob 即係阿 Bob 佢嗰個人格係即係可能參加之前已經分裂咗㗎啦，已經即係內在仲有另一個人格喺度嘅。咁所以如果當佢變咗做超級英雄嘅話，有機會佢自己無端端會斷片咯，由另一個人格去支配佢嘅身體咯呢個係會有一個問題咯。所以呢個英雄係講咗呢個問題即係多重人格嗰個問題。咁最後都有交代嘅。咁呢個阿 Bob 咁點樣咧？咁究竟佢係仲係 Century 定係阿 Bob 咧？咁樣佢係清醒嘅，即係阿 Bob 嚟嘅。咁佢都話咧，咁就而家 Century 咧就喺度嘅，但係唔好亂咁叫佢出嚟啦即係有事你先叫佢另一個人格出嚟唔係嘅話咧就平時就做翻普通人啦即係咁樣咁即係套戲都有交代佢即係呢個即係我覺得幾有潛力嘅一個英雄人物啦咁未來嘅英雄人物，成套戲就唔覺得佢點樣英雄噶啦即係咁樣有啲似以前阿 Avenger 嗰個 Vision Vision 又係類似咁樣又係好勁咁樣咁但係 Vision 嗰陣時就冇乜點樣交代佢嗰個內心世界嘅但係依個 Century 有嘅所以成套電影我自己覺得都算完整啦，幾好睇啦我睇到尾即係佢嗰啲彩蛋都睇埋咁唔錯，咁啲笑位都 OK，恰到好處咁冇悶場啦同埋係咯啲特技嗰啲嘢都 OK 啦咁樣。每樣都有啲啦近戰特技驚喜位都有啦咁樣，所以我都俾8分嘅咁Marvel 希望佢再接再厲啦 ，Fantastic Four 啦下一套又唔好令我失望啦係嘛，即係之前因為睇過太多佢嗰啲伏嘢伏嘢咁而家呢一套我諗係正常嘅，往後都希望係正常啦係嘛。跟住再嚟緊就 DC 大片啦，超人啦始終 Marvel 同 DC 都喺度鬥緊啦咁唔知 DC 又如何咧咁樣，究竟會唔會拍到啲好嘢出嚟咧係嘛？因為 DC 對上嗰個咩水行俠真係麻麻地啦，第2集咁即係總之兩間公司咧拍出嚟嘅英雄片咧就係有時好睇，有時唔好睇嘅即係以前 Marvel 咧就一路都好好睇嘅，好多都好好睇嘅，但係後期嗰啲就唔知做咩嘅，食咗屎嘅。而家咧，我覺得雷霆特工隊咧叫做即係攞翻少少嗰種感覺出嚟即係見得人嘅呢套電影係見得人嘅
好睇嘅嚇，即係有我覺得甚至有啲似即係嗰種感覺咧，Guardian Galaxy 嗰種感覺嘅，有少少嘅，即係起碼都係完整嘅，你會覺得都可以叫做即係你真係入場睇唔會後悔咁樣咯嚇。咁講住咁多嚇，咁都算睇咗場好戲啊！咁多謝收睇。